小朋友，歡迎返到嚟 Brave Builders 積木認字教室，我係羅老師。今日我哋要學嘅字係還。還。有個小朋友要還返頂帽俾人喎，咁佢點做呢？佢放頂帽喺托盤上面，然後撐住隻船去還頂帽。好，小朋友，而家到你哋講返個故事俾羅老師聽啦。有個小朋友要還啲乜嘢話？冇錯啦，要還返頂帽俾人。佢點做呢？佢將頂帽放喺個托盤上邊，跟住佢點樣啊？佢撐住隻船，還返頂帽俾人。非常好啊，小朋友，你哋做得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睇下還嘅配置。還、還是、還要、還有、還書箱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喇。記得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